乾夠靚個，買啲煲湯啦，聽日禮拜你又休息係咪啊？啊，對自己好啲，飲多啲湯啊，身體都好好多噶。嗰啲2蚊半啊嘛。早晨啊，兔仔，2個半，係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，任食任試。啊，夠乾夠靚個，嗰啲係2蚊半一兩。我哋廣西嘅特產，啊，原汁原味原生晒個。早晨啊，兔仔，去博羅就近，我呢度增城去博羅，增城去博羅係20零30公里，博羅市區要60幾公里喎。夠乾夠靚個，咁少夠咩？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。你嗰邊落咗雨未啊，阿兔仔？我呢邊嗰啲人啊，好驚落雨，嗰啲人走都走唔切。呢就10蚊雞啦，姨。啊，放2粒落去10蚊雞。嗱，呢度10蚊雞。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。煲湯泡茶焗茶好啊。啊，原生晒，原生晒，原汁原味原生晒。係廣西特產啊！呢啲係2蚊8，唔生水噶吓，油淋油粉唔生水。啊？嗰啲2蚊半嘛？呢啲啊？呢啲係2蚊8嘛？油淋油粉佢唔生水噶喎。冇落雨，邊個話落雨？我呢度冇落雨。你哋驚落雨就過來我呢度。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，嗰隻係土茯苓嚟噶，煲湯啊，煲龜湯啊。好，5蚊雞咁少夠嘛？呀，一日食1粒都冇幾多日食啊，靚姐。嚟，夠乾夠靚噶吓，我呢度暫時冇啊，係嘛？你睇下我頭頂，入邊冇，出邊有啊，兔仔。你話係咪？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。煲湯泡茶焗茶，夠乾夠靚噶。乜嘢東東？我呢度唔係鼎湖啊。任食任試吓，阿靚姐買啲啦，買啲煲湯啊，煲湯啊泡茶，睇到係咪？嗰啲阿姨入嚟避雨噶，你知道嘛？你以為啊？睇啦嘛，係嘛？啊，你個閪佬啊，成日都諗住369噶，你個開心搞搞震冇幫襯噶。啊嗱，靚姐，我俾個交代你。嗱，喺市場入低個369，佢來做乜 Q 啊？你睇唔到咩？你真係喺宏朗啊！青春宏朗呢邊啊，任食任試吓，任挑任揀，任食任試，係喎，夠乾夠靚噶，得閒咪傾下偈咯，同嗰啲靚仔係咪？係啊，珠村嗰邊，唔係避雨啊，人哋入來，我呢度有頂棚噶嘛，佢出邊冇頂棚啊，淋雨嘛。阿姨買啲啦，買啲煲湯啊，夠乾夠靚嘅，任食任試吓，任挑任揀個煲湯泡茶焗茶，原生晒啊，原汁原味原生晒，夠乾夠靚個吓。呢度21蚊，21蚊，2兩多啲，攞啲麥冬啊，杞子3蚊啊。聽到啲姨講嘛，落好大雨，識聽增城話嘛，好大暴雨啊！你唔怕？你住咁近嘅，怕乜嘢？嗰啲係麥冬，太子參佢就係一啲參味嘅，佢咪木味。太子參你識貨咧，你就補噶，我同你講。嚇？要10蚊係咪啊？麥冬係咪？
麥冬咧就係10蚊一兩嘛。光頭仔食緊早餐，多啲得嘛，靚姐，15蚊得嘛？嗱，15蚊半啦，15蚊俾你啦，嗱，15蚊半咯。係冇錯，嗰啲係牛大力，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。買啲麥冬啦。